正如局長所講咧，不斷完善我哋國安相關嘅條例咧，係我哋嘅責任嚟嘅，亦都係憲制上面要求我哋去做。不過咧，我都留意到咧，即係今朝自從相關嘅報導出咗街之後咧，其實網上面咧有好多不實嘅言論。我想即係請阿司局長咧喺呢個機會咧就向市民大眾澄清一下。特別係頭先局長講咧，就係呢個附屬法例咧，其實係唔會影響市民嘅正常生活啦，唔會影響機構同埋組織嘅正常運作，相關嘅法例咧係冇加辣嘅。咁啊冇加辣喺邊度體現出嚟？可唔可以再同我哋市民講一次？第一，第二咧就可唔可以澄清一下咧？即係特首係根據乜嘢嘅原則，按呢個國安法47條同埋國安條例115條咧，係去發出嗰個證明書？咁第三個問題咧，我想舉個例子，或者即係同大家分享下，係唔係如果嗰個案件同而家我哋嘅國安法嘅實施細則、國安條例下邊嘅罪行係冇關係嘅，而特首又冇發嗰個證明書出嚟，係咪就等於呢單案件呢？就同即係呢個危害國家安全嘅罪行係冇關？咁如果能夠講清楚呢啲呢，我相信市民大眾就好明白呢件事呢，其實唔會影響佢哋正常嘅生活嚇。唔該，主席。如果嘅一個人士係因為係根據係我哋7D咧，就係其他危害國家安全嘅罪行咧被檢控啊，佢嗰個嘅最高刑罰咧，亦都只不過係佢原來被控嗰個罪行嘅最高刑罰嘅。譬如舉個例，佢係藏有爆炸品咁啊，呢個同國安有關，咁藏有爆炸品就唔係國安案件啦。咁但係佢嗰個判刑咧係唔會因為變為咗國安案件而有所分別，而只不過都繼續咧就係話嗰個爆炸品最高刑罰係幾多咧？佢就係判到幾多嘅啫，唔會因為咁樣咧係有一個新嘅罰則加大嘅。呢個都正正係我所講咧，其實今次我哋只不過係嗰個法例講清楚乜嘢情況係7D嘅叫其他危害國家安全。冇新嘅罪行，佢都係告翻佢原本一啲其他唔係國安嘅罪行嘅刑事罪行，冇新嘅罰則，個罰則最高都係跟翻佢原本嗰個嘅罪行，唔會有警方有新嘅權利，係冇嘅。我哋以前有咩權利呢？就用翻咩權利呢去查嘅啫。咁啊，第二樣啦，就究竟行政長官係點樣去發出呢啲嘅證明書呢？其實行政長官呢，一定會審慎考慮每一宗案件呢，佢嗰個性質個情況呢，發出相關嘅案件啦。咁而事實上呢，根據我哋普通法嗰個原則呢，都係講咗係究竟去判斷啊邊啲係危害國家安全嘅事實嘅問題呢，係應該係由行政機關呢係作出判斷，就唔係咧係司法機關作出判斷嘅。呢個都係普通法嗰個原則嚟嘅。咁至於第三個問題就係話，而家改咗法例之後好清楚啦。有關於係我哋嘅國安條例嘅7D 所指嘅其他危害國家安全的罪行，只有一個情況嘅啫，就係特首係根據相關法例發出嘅證明書，證明呢佢係同呢個危害國家安全有關嘅嗰啲嘅罪行呢，先至會被係列為其他危害國家安全嘅罪行，否則係唔會係嘅。多謝主席。